Hello， 大家好，我係 Yuki 啊。今日咧，我嚟到咗奇關悅來呢度啊，帶大家睇下呢一個樓盤到底點樣啊。首先，我哋嚟感受下呢一個園林啦。而家我哋身處嘅咧就係奇關悅來嘅148方啊。咁呢度位置咧就係我哋廚房啦，同埋餐廳嗰個位置。咁廚房咧隔籬仲有埋一間書房啊，或者係一個酒室都可以啊。咁鏡頭過到嚟，我哋先睇下第一間嘅套房啦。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長輩房嘅。因為咧佢呢度有埋洗手間啦，咁洗手間仲係要乾濕分離嘅，同埋呢一間房咧都係比較方正嘅，夠晒老人家住啊。出到嚟啦，就係我哋呢個超級大嘅一個客廳啊。咁客廳咧連埋陽台咧，非常之闊啊，因為呢度做埋風窗啦。咁呢個陽台咧係連埋一個次臥嘅。咁呢個位置咧仲做咗一個榻米嘅設計啊。咁再出翻嚟就睇翻我哋房間啦，可以見到啊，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頭先連通陽台嘅一個房間啦。跟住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位，同埋呢度咧係一間次臥嚟嘅。咁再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咁呢個主人房咧係做咗一個雙面採光嘅一個設計，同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嘅。咁有埋一個衣帽間嘅位置俾到你啦，同埋洗手間嘅位置都係非常之大嘅，有埋浴缸位啊。喺中山啊120方咧做到一個5房嘅戶型啊，真係非常之稀缺嘅。而家咧我哋嚟到咗奇關悅來嘅123方，呢度咧係可以做到一個5房嘅設計。咁咧我哋入到門口啊，呢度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可以睇到呢個客廳真係非常之闊啦。咁呢度咧係其實喺預留咗一間房嘅位置俾你嘅。咁你呢度咧係可以做一個茶室啦，放張茶台啊，咁都係非常之好噶。人多嘅話咧，你就間多一間房出嚟。咁過到嚟呢個陽台嘅位置咧，開發商係做咗個風窗嘅一個處理啊。咁咧顯得成個客廳啊更加之闊啊。呢度買到高層啊，你就賺到一啲遮擋都冇啊。過到嚟咧，餐廳放出圓台都不為過啦。呢度咁廚房嘅位置都係依然非常之闊㗎，可以做到一個 U 型嘅廚房，同埋放埋一個雙門冰箱。咁交到樓俾你咧，都有埋櫥櫃㗎啦。咁仲要預留埋一個生活陽台嘅位俾你啊。入到嚟啊，就係我哋兒童房嘅位置啦。咁兒童房咧，仲要預留埋一個細細嘅衛生間俾你啦。咁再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呢一間次臥啦。次臥啊，真係非常之方正，夠晒嘅大間闊落啊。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客位。咁再入到嚟啊，呢一邊咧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咁大家如果唔想要咁大衣帽間啊，做個書房都唔錯。過到嚟就係我哋主臥嘅位置啦，可以睇埋呢個主位，可以睇到呢一個窗望出去啊，真係非常之好啊！佢嘅園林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呢度咧唔單止園林靚，戶型靚啊！咁我哋呢度交通咧都十分之方便噶。10分鐘內咧，我哋就可以去到利和廣場啦、萬象匯啦，同埋華發商都、遠洋大順同埋石岐大順噶。咁而且落街咧，仲有埋一個天虹嘅一個商圈俾到大家。咁步行過去咧，都係先至5分鐘嘅啫。咁嗰度咧就可以坐到直通巴返到香港噶啦。見到啊，呢度咁靚嘅園林啊，大家係咪已經開始心動呢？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咁有品味嘅一個開發商可以做到呢啲咁靚嘅中式園林俾到大家嘅。咁如果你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啊，記得私信下 Yuki，我 send 啲資料俾你睇下。